個大仔咧餐餐要添飯，個細仔啊食2啖，你冇留意到咩？係咪有積積啊？唉，3個仔啊，好難湊得掂噶嘛。平時煲啲5星茶，嗰個細仔咧一啖都唔飲喎。你放啲冰糖落去煲嘛，好飲好多噶。氹下佢咪飲多2碗咯。特別係依家啲生活條件好咗啊，啲細蚊仔咧經常食埋啲垃圾嘢，一到食飯咧就好扭計嘅，入邊咧仲要興合合啊。嗱，作為家長啊，你一定要多啲留意啊。嗱，谷芽麥芽咧，我哋細個嗰時咧經常飲噶啦，特別係食得垃圾嘢多之後咧，啲老人家咧會攞出嚟炒佢，就咁煲個茶。嗱，而家咧好少有人識噶啦，揀嘅時候咧要揀啲淡黃嘅，聞落去咧就係谷嘅香味，上邊啲胚芽比較完整嗰啲咧就為之靚啦。嗱，煲之前咧一定要炒佢，更加針對嗰啲積積啊。嗱，木棉花咧佢係我哋廣州嘅市花，又係針對我哋中間嘅運作噶。記得要揀啲曬得夠乾嘅，用之前咧我哋要浸佢15分鐘，抽咗中間嗰條芯咧，咁就可以用嚟煲湯噶啦。嗱，考下你啦，5星茶咧除咗谷芽、麥芽、木棉花，仲搭埋啲咩啊？梗係記得啦，山楂嘛。係啦，不過咧要揀啲大嚿啲嘅，切面要夠厚，嗰啲表皮顏色咧係深紅色嘅，仲要有啲星星點點喺上邊。唉，知啦，呢啲咪金星山楂咯，專業用噶嘛。唉，醒目啦！嗱，必不可少咧，仲係一塊陳皮，佢係成個茶嘅引嚟噶。嗱，呢5樣嘢你自己執係咪覺得好麻煩啊？白姑咧已經幫大家準備好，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將啲材料洗下佢。我呢個咧係炒過嘅谷芽麥芽，直接擺落去就 OK 啦。煲佢40分鐘。茶就差唔多煲好啦，我哋放啲冰糖落去溶咗，咁就飲得噶啦吓。細蚊仔啊，中意飲好多噶。酸酸甜甜又幾清爽喎，當檸檬茶飲都得。特別係依家大時大節啊，啲細佬哥好似冇網管咁，乜都執落把口。嗱，作為家長啊，一定要知多啲啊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